嚟到郵輪皇后陪你嘆世界嘅時候，首先請出我哋嘅嘉賓係嚟自繽紛郵輪嘅 Eo。Hello，Eo 你好。係你好啊，各位聽眾朋友你好，早晨早晨。今日會帶我哋去邊度陪你嘆世界啊？今日首先要講下我哋繽紛郵輪嘅名牌產品啦，就係我哋嘅北歐啊。咁啊，北歐咧就有好多聽眾朋友咧就已經係留意咗好耐，或者你身邊已經好多朋友去過晒噶啦。咁啊，講真嗰句咧，繽紛郵輪咧就每一年有送，即係幾千個 passenger 上去北歐。咁北歐每一年咧就天氣咧就其實比較凍啲嘅，所以佢旅遊季節咧就比較短啲，所以通常每一年5月份至8月份之間嘅啫。咁啊，5月份至8月份之間，我一講你就明噶啦。7、8月份係 high season 啦，小朋友放假啦，乜價錢都貴啦。所以咧，通常我哋公司組團咧，就大部分客人啦，唔使趕住小朋友放假啦，都會趕住喺5、6月份去。咁啊咧，亦都有好多聽眾朋友已經聽過我哋之前有幾期咧提到，繽紛郵輪唔單有去北歐7個國家嘅旅行之外啦，繽紛郵輪亦都做埋個關於 Iceland 嘅一個 package， 就等於係我哋唔單單去完波羅的海，環遊北歐7個之外，還有個去冰島嘅 package。而家咧，我哋推咧係5月9號出發嚇，2016年嘅5月9號出發，坐嘅咧就係 Princess 最深嘅一架船啦，就係 Regal Princess， 係14萬幾噸嘅，就當然係成個波羅的海入邊最大最靚嘅船啦。咁啊，而家我哋咧 package 價錢嚟都好平，你總共一個16天嘅旅行咧，加埋船票、加埋往返機票，仲有包括晒啲來落飛機啊呢啲嚇，全部啲稅項都包埋，加幣3798。咁啊，如果咧就之前有嚟問訊過繽紛郵輪我話我想去北歐啦，你哋聽講你哋有 Iceland 啦，不過我哋有時好似前一排啦，我哋啲 Iceland 嘅位咧就一路已經係俾 book 晒噶啦，因為我哋已經收咗，單係去 Iceland 咧已經收咗百幾人 ，total 成個團咧我已經收咗200幾人咁多。咁啊咧，而家個好消息咧就係我哋而家又有 Iceland 嘅位噶啦，我哋咧就有問Iceland 攞多啲位噶啦。咁啊而家我哋還可以收多幾十個，所以咧就係好想去呢個旅行咧，想一口氣去晒所有北歐地方嘅咧，就想有華人領隊跟團，亦都有晒全程上岸觀光團，一站式服務咧，你就要過嚟同我哋繽紛郵輪問訊啦。我哋繽紛郵輪嘅電話號碼咧就係604-249-0222。我哋咧就係大灣地區啦，我哋有2間分店嘅，一間呢就係 Burnaby 嘅麗晶廣場，一間呢就係 Richmond 嘅帝國中心。係啦，嗱咁啊，如果去北歐去16天就梗係要坐啲大船啦嚇 Regal Princess 嚇。嗱咁如果有啲聽眾想去啲本地出發嘅旅行有冇㗎？咁呢個就係我哋溫哥華嘅居民嘅一個福利嚟㗎，因為講真嗰個全世界好多人住好多地方嚇，並不係你自己所居住嘅 city 就可以有大嘅郵輪出發嘅。你唔係講我由屋企咁容易可以拖個行李就咁上船啦，溫哥華就可以，呢個就係我哋嘅福利啦。咁啊，我哋之前都知道啦，大部分人都知道係咪去 Alaska 咯，Alaska 都去咗好多次啦。咁啊，當然啦，繽紛郵輪今2016年 Alaska 我哋亦都推緊好多 promotion 啦。你想 early bird 霸定個好位，霸定個靚船就快啲嚟揾我哋。如果你覺得Alaska 去咗好多次啦，我又想溫哥華上船，我又想去啲其他地方，咁啊你亦都要快啲過嚟問訊，因為咧我哋而家咧就要推2個行程啊，都係由溫哥華上船一路去亞洲嘅。最勁嗰個咧就係有溫哥華上船一路翻香港，咁啊中間咧佢要坐28天郵輪。咁啊如果你係屬於呢種中意住係船多過住屋企嘅，快啲啦。咁啊個出發日期咧就係9月28號出發嘅。咁啊9月28號出發啦，你知啦，個日期一聽咧就好正噶啦，因為咧有好多溫哥華住嘅香港人咧，你係溫哥華過完夏天之後咧就諗住要翻香港噶啦。咁啊你想唔想坐一個28天嘅郵輪，一路由溫哥華上船，經過 Alaska， 經過日本4個港口，又經過韓國，又去到北京，又去完上海，最尾翻到香港係坐船，唔係坐飛機啦。坐船最大嘅好處咧就舒服啦，然後咧就船上乜嘢玩啊食都有人同你編排咗，你乜都唔使煩，係咪？仲有咧行李都冇限，郵輪係冇限你行李有幾多件嘅，你而家就算坐國泰只得2件行李嘅啫，係咪？咁啊啦，你可以就咁搬好多嘢翻香港都冇所謂。咁啊你而家價錢咧包埋所有稅咧，加幣價錢咧係3888蚊，非常正啦，28天呢個郵輪就由溫哥華去到香港。如果你想短程啲嘅，我就係想去亞洲兜一圈，冇咁耐時間，我哋亦都推咗一個17天16晚由溫哥華去到日本嘅。咁然後呢個價錢好正啊，17天嗰價錢連埋晒稅呢，就只有加幣1288蚊，包晒稅啦嚇。如果聽到呢啲好消息嘅聽眾朋友呢，就
有興趣想報名啦，快啲過嚟揾我哋繽紛郵輪啦！我哋繽紛郵輪電話號碼係604-249-0022，我哋係2間分店啦，Richmond 同埋 Burnaby， 你揀一個你中意冚嘅方便嘅地方去啦，咁或者先打個電話過嚟同我哋嘅郵輪顧問約定都可以。今日唔該晒郵輪皇后，我哋下個星期同樣時間再跟郵輪皇后去嘆世界，拜拜，拜拜。